早晨啊，咁多位，今日禮拜四啦，旅程嘅後半部分啦，去到咁剛剛 check out 咗啦。而家溫度咧，佢寫3度，但係體感咧就係-2度嘅。雖然係朝頭早啊，但係我都係要帶翻頸巾出嚟啊，我都要。咁佢呢一間咧酒店咧，就主要嘅住客咧都唔係觀光客嚟，我見好多都係着晒制服嘅嗰啲工人啊。咁因為呢邊咧好多大碼頭同埋造船廠嗰啲嘅，你會見到好多譬如外國人啊，或者係本地人，但係都係着晒制服咁樣咯。咁我諗佢哋都係從事喺個船上面嘅工作或者維修之如此類嘅都係。咁我哋今日咧個行程咧就都會有啲辛苦嘅，其實我哋而家會翻去伊予西條站啦，跟住坐 JR 去伊予三島站嘅，跟住就會行上去65番三角寺。咁其實有一架巴士咧，可以喺三島站出面咧坐去叫一個一貫田嘅地方啊。咁喺一貫田行咧，就淨係行1.6公里上山就到啦。但係我睇過啲班次咧，我去到三島站，如果要坐巴士嘅話，要額外等多半個鐘。咁我可能會選擇喺三島站直接行上去啦。咁坐咗45分鐘到啦，嚟到呢個伊予三島站。咁見沿途咧，其實開頭我以為呢度係乜嘢都冇啦，但原來佢係貼住個海咁嚟行，所以如果步行或者踩單車咧，呢度都幾靚。佢嗰種海咧係一望無際嘅海咁樣，雖然係對住瀨戶內海，但係都係好靚。呢度就係三島站外面嘅景象啊！我哋選擇唔搭巴士啊！我冇記錯係要過埋添啊！10點17分，我記得架車琴晚睇下係，所以都唔好等個零鐘。以我哋而家呢個步伐咧，同埋體力充沛嘅情況下咧，應該都係可以2個零鐘到應該。我諗係可以嘅。不過頭先咧，沿途坐車過嚟啦，因為今次唔係坐特急啊，所以佢沿途會停好多站。咁其實呢邊嗰啲地名啊，我都改得幾靚。你會見到好多叫做伊予什麼什麼嘅站名啦，即係嗰個地區嘅名啦。譬如有咩伊予寒川啊、伊予冰見啊，上次見過啦，伊予土居啊，有一個叫赤星嘅，紅色嘅意思啊，真係咁幾特別嘅啲名係。咁琴晚咧，朋友咧，其實知道我改咗行程之後咧，因為原本今日係諗住踩單車上橫峰寺㗎嘛，但即使冇出意外，其實咁嘅溫度咧，同埋孭住咁重嘅嘢咧，亦都好彩冇選擇到咁做啦，因為都有一定危險性同埋難度啊，咁樣上去。咁佢就提議我，不如去伊予土居站，去過別格嘅第12番延命寺啊，都係叫。但由於今朝咧實在太凍，我瞓晏咗1個鐘啦。原本咧應該坐8.01嘅車咧，可以先去伊予土居站度參拜咗別格先嘅。別格嘅20番咧，其實即係4個片路入面額外嘅20間寺廟啦。你可以當成個支線任務啦。咁呢別格20番咧都係話
阿大師當年其實有去過佢哋嗰度嘅，但唔知點解官方唔承認啊，定係諸如此類啦，咁樣咯。咁呢個別格20番咧入面，其實佢身處個位置啊，都係頗為偏僻嘅，係。所以如果你能夠喺行呢88間廟嘅時間咧去到嘅話咧，就最好去埋佢咁解咯。如果唔係就額外再整啲旅程嘅計劃，係淨係貨呢20間廟咁樣咯，唯有。個好係特別嘅地方啊！呢度沿住個斜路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樹嘅，但係斬晒嘅喎，我見過幾多棵樹。一行咗一陣咧，已經覺得有啲熱啦，可能要當個地方除咗件羽絨嚟。哇！搵呢個垂滑梯呢度換返件衫先。終於見到個片路標記啦，我哋有個小貼紙啊！我睇地圖咧，佢畫咗一嚿石啊，應該就係呢個啦。三角子啊，唔知睇得清唔清楚啊？應該就係沿住呢度直去嘅啫，都 OK 啊！即係只要我諗係行返佢呢條主要 suggest 嘅路線咧，咁沿路都會有貼紙仔嘅。其實都幾難維持住呢啲咁嘅標記。即係講真啦，由西條到嚟呢一度咧，基本上冇其他寺嘅，淨係得呢個市區，淨係得一間。有好多人咧，未必會行到嚟呢一個位嘅，淨係行完可能得到試過20零間寺就體驗過，就冇再繼續落去。所以我成日覺得咧，呢一邊嘅寺咧嘅標記啊，要維持起上嚟咧係更加困難。4.5公里啊！佢話三角寺仲有3.9公里。咁佢喺呢個墓園呢度啦，突然之間要轉右上山嘅。哇！咩路嚟㗎喂？呢度？我睇個地圖先，唔係好對路。見唔見到啊？我哋離開呢度㗎喇。咁沿住頭先條路上嚟咧，有個類似廣場嘅物體嘅喺山頂度。我哋時間冇多啊，睇下陣間個回程係咪叫我行返呢條路啊？如果有嘅就上去望一望啦。咁
咁途經咧會見到我身後呢個老人院嘅，正對出個停車場咧，唔知影唔影到啊？太遠啦，有一隻八爪魚喺度嘅，嗰個就係三島公園咯。咁啊望出去就瀨戶內海。哇！太陽出返嚟，呢個溫度啱啱好，一冇太陽咧，冇件羽絨又凍。而家太陽曬住咧，冇羽絨咧就溫暖啦，啱啱好。鐵管橋啊，呢條橋叫做咁有兩條大水管啦。嗱，望出去就好多重工業嘅工廠喺度啦。咦？咁我跟咗 Google 嘅建議路線啦，我冇跟嗰片路貼紙啊，跟住又指咗我去啲山路入面。因為始終山路咧，而家我唔知秋冬咧個環境係點樣，蛇蟲鼠蟻又冇啦，但係好似頭先咁樣咧，滿地都係嗰啲果實咧，真係跣到阿媽都唔認得啊！見到塊板啊，隔咗幾公里應該係。咁佢有兩條路嘅，直行2.6，向右就2.9。咁我哋唔好貪咯，我哋跟返佢嗰個路線啦。咁啊喺個小村落嗰度咧，行咗一堆好迂迴曲折嘅路之後，搵到個指示牌，咁啊就話車路就行呢條上嚟嘅係，咁啊一定係長啲噶啦，但係就冇咁斜咯，同埋係油坡路啊。應該就行得舒服啲嘅會。前面呢一個咧，今日睇下唔知有冇機會去到啊？呢個天秀啊，仲有2.2公里啊，就到啦。我而家喺呢個片路嘅休息亭嗰度啊，唞一陣飲啖水啊。差啲有行錯路喎，頭先。攞個電話提一提我啫，如果唔係大鑊啫。
哋今朝9點半咧喺三島站開始行啦。雖然就話全程都係上斜啦，但行到而家都成12點幾啊！我除咗停低影相拍片之外咧，基本上我都係用一個較快嘅步伐嚟行。我好彩就係今次我試咗咁樣，唔靠巴士，唔靠的士，純粹咁樣行上嚟。我知道如果下次同我老婆嚟，可能要搭的士嘅真係。喺負重之下行呢一段路咧，可能佢我假設9點半出發咧，一樣照舊，可能去到都成3點啊要。畢竟我哋而家都係上緊呢個翠波高原啊，即係唔係話簡簡單單去間寺廟參拜咁樣咯。仲有大概700米都到啦，我哋衝埋去，呢度寫500添咋，即係個運動場多啲啦。仲有100米就去到門口嘅停車場啦。我成段山路都係一個人一架車都冇咁日。喂，到啊！第65番啊，游靈山慈尊院三角寺啊！哇，透順條氣先。哇，好靚喎呢度。講你知啊！呢度有個小嘅祭壇嘅，有典故喺呢度，三角祠啊，好耐歷史㗎喇。本尊係上一面觀世音菩薩，影埋大師堂就去參拜啦。
大師行呢係剛剛立完經啊，着返件羽絨啊，順便嚟影一影呢個啊。呢個典故呢，我要返去睇返個網站啊。因為買一支熱嘅咖啡啊，但我手已經係凍到咧，拎上去好似冇咩感覺咁樣嘅而家。落山嘅途中呢，喺落山途中呢，見到個咁嘅牌，伊予三島站啊。但係咁樣嘅狀況啊，冬天我唔敢搏啦，得一個人，有冇嘢食？而家我哋行返原路落去啦，行車路。呢度附近係有間別格嘅係，咁我諗咧，如果下次同老婆嚟咧，咁我琴晚咧就唔會喺西條市住啦，會直接喺三島呢邊住。咁可以8點鐘出發，咁我孭埋佢嗰啲背囊啊、行裝嗰啲嘢咧。咁呢度附近係有間別格嘅係，咁我諗咧，如果下次同老婆嚟咧，咁我琴晚咧就唔會喺西條市住啦，會直接喺三島呢邊住。咁可以8點鐘出發，咁我孭埋佢嗰啲背囊啊、行裝嗰啲嘢咧。咁直接走上嚟先，咁睇下到時落山係幾多點啊？再決定會唔會去景點之如此類。咁啊呢段路咧，落山係舒服好多啊！真係。頭先我朋友咧，我同佢講我話，我大概今日係9點半定係9點8到啦，開始行啦，喺三島站行上嚟，行到上嚟成點鐘，成1點鐘啦。佢話6點幾公里要行咁耐，唔係嘛？咁我答佢我話，我沿途咧係有停低影相，拍一陣片咁樣嘅，仲食一支煙啦。但係講真，嗰啲時間唔會用好間咧，佢已經係有暗斜噶啦。你嚟睇我啲片段咧，開頭其實我已經一直都喺嗰啲山腳嘅位置嗰度行緊噶啦，落咗車冇耐，只不過係山腳嗰啲村落嚟嘅就係。咁直至到去到頭先翠波高原嗰個路牌咧，嗰度開始咧，就基本上全程都係上斜咁滯噶啦。好少可有平路啊，所以諗住咧徒步嚟65返三角趾嘅朋友咧，要預多少少時間啊，特別係步行啊，因為你個背囊唔會係輕得幾多嘅啫，講真。你話我哋呢一啲咧嚟咗成6至7次嘅人咧，我哋就知道個背囊應該要點樣執啦，根據唔同嘅天氣。但係譬如好多，我諗睇到呢段片嘅朋友啊，好多都係台灣人啊，或者可能如果我整咗其他法文啊、西班牙文嘅字幕同標題咧，可能有少少外國人唔會見到啦。你哋第一次嚟行咧，如果一次過全走88間咧，你哋個背囊一定係預多咗好多嘢，一定係重㗎。
呢個係毋庸置疑啊！等同我第一次行嗰時，我都帶多咗好多垃圾㗎，我係咁，所以就你哋個背囊喺咁重嘅情況下，要行呢一段路咧，要預多少少時間啊！特別係夏天，你話即係甚至乎要3至4個鐘都唔出奇㗎。因為你可以好慢咁樣行，但係你又唔使唞嘅，可以。如果你好似我咁快腳步咧，行一大段，跟住就要唞一陣，行一大段又要唞一陣咁樣。而家你見我就好輕鬆啊，可以一路拍片，唔使喘氣咁講嘢。咁因為呢度係落緊斜啊嘛。咁所以咧，呢個愛媛縣咧，下次我同老婆嚟咧，呢個伊予三島市啊，我都要預一整天啊！因為開頭你會覺得咧，去一間廟要去一日來回，好似即係好似花好多時間咁樣啦，好似好蝕咁樣。但係有時你計劃上俾多少少彈性自己，亦都係對你自己同埋你嘅團友係負翻責任咯，唔好踩得咁盡啊！因為上次喺高知行啦，我老婆已經係出現過熱啊，有少少身體不適嘅情況啦。如果今次呢一段路咧係可能春天或者夏天，甚或乎係夏季尾、秋季初嚟行咧，其實孭住個背囊行都，佢嚟講我已經係預示到會有一定嘅危險性添啊，所以要做多少少準備。咁其實咧，我諗咧可以喺三島市咧，如果我哋喺嗰度住啦，喺嗰啲嘅酒店嗰度，call 架的士啊，直接車上嚟，或者叫佢等埋我哋咧，車翻我哋落去嘅，咁樣就最安全啦，唔使辛苦，你就可以上到嚟咯。咁但係會唔會咁做就睇自己究竟想唔想用雙腳嚟咁樣行呢一段仔嘅路啊！即係我自己咧去咗88間廟嚟講咧，都去得七七八八噶啦，我爭少少未去嘅啫，自己嚟講。我諗呢一間咧都算係點講啊？都頗有難度啊！因為其實你話你4個縣咧嘅難所嚟講咧，唔計德島啦，德島嘅第12番燒山寺係每一個遍路人士都一定係會用雙腳行上去噶啦，即使係幾難都好。但你喺個全程個途中嗰度咧，你會有好多人同你一齊行，即係你一定有照應啊，同埋佢沿途嘅指示啊嗰啲咧都做得好齊全啊。因為全部新手都係喺嗰度開始嘛，所以德島縣有個3間難所咧，燒山寺啦、學林寺同太龍寺咧，係高嘅，係斜嘅，但係 manageable 嘅。咁你去到高知縣嘅難所，其實難聽啲講係得神風寺嘅啫。咁神風寺我試過行上去啦，亦都試過搭的士上去啦。但係嗰個難度都係我覺得係 OK 啦，係臨尾嗰一段差唔多登頂嗰下會有啲辛苦啦。咁你話嚟到香川縣啦，最後嗰個縣啦，最高嘅雲邊寺，我踩單車上去纜車站嘅啫。就算你行上去咧，其實冇呢度咁難咯。我自己覺得，因為其實我用單車嚟試過嗰段路啊嘛。咁你去到纜車站，你都係好開心咁樣坐纜車上去參拜同埋觀賞咯。咁香川縣其餘嘅屋島寺啊、八律寺啊，八律寺又係有纜車啦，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啦。屋島寺直頭有巴士送你上去添啦。咁亦都所以就其他都係喺個水平線嘅平路啦。
唔會要你突然之間上好多車。咁你嚟到愛媛縣呢度啦，愛媛縣頭3間我未去嘅，41至43嗰度。咁下次同老婆去啦。但我睇咗個地圖咧，都係容易嘅，都係。咁啊喺個高原上面嘅44同45咧，9萬高原丁咧，你又可以租的士，你又可以坐巴士去9萬高原嗰度，咁都係再行多2公里先，咁你就去到44番啦。咁嗰段路都唔太難嘅。咁剩翻嚟講咧，我覺得啊，就係呢一間65三角子。我開頭睇地圖啊，咦喺山中間嘅啫，離個市區咁近，應該好 easy 啊，1-2個鐘行到嚟啦。點知就係瀨晒嘢啊，係即係有陣時咧，你 plan 路線咧，你一定要睇埋佢嗰個等高線，同埋你要睇下自己你係決定行車路定係人路，因為車路佢就一定係迂迴曲折，好似而家咁樣噶啦。咁但係你要喺有等高線嘅情況下嚟去計劃呢個有迂迴曲折嘅路咧，到底你喺呢啲上落斜嗰度行咗幾多，爬升咗幾多，又降落咗幾多，即係呢啲其實係要考慮嘅。唔好淨係睇嗰個地圖咧，以為你個目的地同市區近咧，你就覺得哇好似好容易喎。咁你一輕視咧，你呢一度雖然啊，你見都係有車路啦，但你又有啲咩事中暑啊嗰啲咧，就好麻煩嘅啦。我講真啦，如果呢度我叫你嗌救護車，你點樣同人哋講你喺邊度？如果冇其他日本人喺你側邊，嗱，而家我由上嚟同埋落嚟，我仍然都係見唔到一個人同車嘅。所以你要慎防自己出現，或者你個團友出現呢啲身體不適嘅情況咧，你就只能係真係做多啲功課咯。要講漏咗啊！香川縣咧仲有間81啊，係啊，81嘅白峰寺啊。就係要徒步咁樣行一座高山嘅，咁你睇翻我上次單車香川縣嘅片路咧，我係行上去啦嗰次，你見到啦嗰段路。但係嗰段路同埋呢段路比咧，我覺得呢段係難啲。嗰段咧仍然係比較多人同多車經過，啲路咧係新淨嘅，係靚嘅，全油坡路咁滯噶啦，係。因為嗰度仲有條度假村嘅，其實個山頂，但係呢度咧真係冇嘅呢度。哎呀，會驚嗰啲濕嘅泥土啊，好容易跣親嘅呢啲。返到嚟呢度呢個牌咯，我哋三角字呢個牌。呢個牌就係寫住翠波高原㗎啦。哇，行落嚟幾快啊！真係。部相機都終於用完第一嚿電啦，所以我睇到。係啊，爭少少。咁條片咧，到時候咧，可能啲角度有啲奇怪嘅會，因為咧而家我強行咧，淨係攞冇花度嘅鏡頭啊，即係個機背啊，嚟去影住我嘅前方啊。我諗呢度係睇呢兩碌煙通最靚嘅位啦，呢度係。咁頭先咧喺落山嘅途中咧，我有睇過，如果我而家行去嗰個天守啦，嗰度個路程會唔會要多好多嘅？
咁發現都多1點幾公里度啦。咁佢話需時都要個幾鐘嘅。咁而家已經2點啦，我哋咁如果個幾鐘行到去都3點半到啦，我預佢。假設我唔食嘢啦，咁玩完一輪4點噶啦已經。咁其實我今日我係想4點或者4點半到啦，去到琴坪嘅。咁睇嚟，我哋今次就乖乖地啊，唔好無啦啦又改行程啊，加插咁多嘢啦。我哋淨係加插一個三島公園啦，今日一係。翻到嚟鐵管橋啦，係咪好快啊？真係落山真係好快啊！呢一段路，咁已經見到遠處嗰個老人院㗎啦。我哋再繼續行就差唔多到公園㗎啦，可以。老人院落嚟嗰段路啊，不過而家要行返上去咧，有啲斜啊。呢個就係我哋頭先上山嘅時間咧，上嚟嘅一個廣場啊。咁啊，上到嚟啦，個鐘係唔準嘅。個石寫咩啊？唔識日文啊，唔知啊，觀眾自己識日文嘅睇啦。咁其實同我哋喺山上面影落嚟咧，係相類近嘅景象嚟噶啦，都係三島市嘅，只不過呢一邊咧個距離咧就近少少嘅。咁落到嚟睇咧，呢度嘅景色咧就冇咁震撼噶啦，一定。咁啊，有啲俾小朋友玩嘅設施啦。呢一個，哇，都有若干年歷史啊！睇佢個外貌。咁孭住咁重個背囊咧，雖然我係好想爬上去睇嘅，但係冇搞咁多嘢啊，陣又仆親啦又。咁啊，再落嚟咧，原來仲有個咁嘅嘢設施嘅，咁我睇唔出係啲乜嘢啊，類似魚類啊，定係乜嘢啊？呢一個咧係更加殘舊啊！呢一個係。你睇下一啲油漆啦，都係已經甩晒㗎啦。咁啊，返到落嚟停車場呢度啦。咁我唔會再行返嗰條山路噶啦。等上嚟都係咁跣咯，我已經真係碌咗落山添啊。咁啊，我哋行返車路落去啦。我頭先喺嗰度咁樣行落嚟啦，見到三島公園呢個牌喺個天橋底下面嘅，轉右直行就落返去市中心噶啦。其實就因為冬天行咧有一個唔好嘅點咧，就係因為我啲水咧全部都喺便利店買嘅，咁擺喺背囊嘅側邊嗰兩個袋度咧，
咁低嘅氣溫之下，基本上你一飲咧就係凍冰冰嘅，咁感覺唔係幾好啊。但係如果我孭嗰啲保溫杯咧，又好似重得滯咁樣。即係翻香港嗰時睇下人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嘅先。因為你一凍咧，你又唔想飲，你一唔飲咧，你又飲，即係變咗你就吸收水分又唔夠，變咗唔係好理想啊！如果唔係咁多雲咧，今日呢種天氣啊，咁樣行咧，一定好舒服，羽絨都唔使着啊，可以。點解我話上嚟咧會辛苦咧？大家見唔見到啊？其實佢根本上就係一級一級咁樣嘅斜路咯，只不過佢個坡度咧，佢唔會整得太斜，因為要俾車行。但係你見到係每一個嗰啲叫咩啊？每一個路口啊，都係好似梯級咁樣咧，咁樣上去啊！我睇翻去後面。所以我話點解有啲難度就係咁解。今朝唔記得影呢條天橋啊！終於翻到嚟啊！希雨三島站啊！今日剛剛食咗個午餐啊！喺三島站行出嚟咧，會有個呢間我唔識讀乜食堂啊！哇！佢呢個咖喱烏冬咧，我真係第一次食啊，好好味！咖喱湯烏冬啊，我差唔多飲晒人哋成碗湯啊！咁都只係650 yen 嘅，你冇諗過咧？只不過係港幣20零至30蚊嘅價錢，有一個咁好嘅體驗咯。咁仲嗌多咗一杯燒酒溝熱水啦，咁暖下身咁啊，好舒服。食完之後暢快啊！咁下一班車15:47嘅啦，咁我哋等多陣就會出發嘅啦。我身後嘅就係琴電 JR 站啦。咁如果你想坐琴電琴平啦，就要沿路往前行啦。咁我翻去睇多次咧，到底我哋個4個周遊券咧係咪都係免費坐琴電嘅先？好似係啊。如果係嘅話，聽日就當我哋玩完金都比羅宮啦，我哋坐琴電翻去高松啊、福島嗰邊我哋。嗱，呢一個就係琴電琴平站啦。咁行翻出嚟咧，就會經過呢個叫做陸宮橋嘅。我哋已經係入黑啦，所以睇唔清楚。咁但係咧，佢指示我哋行嘅路線咧就掛滿晒燈籠嘅。咁我諗再夜啲咧，呢度會更加美麗。咁呢條河上面咧就係有啲小鴨仔喺度啦。喺正門口有啲首飾鋪啊！嗱，呢個就係今晚住嘅地方啦，御宿夫島館啊，其實都係多咪煙集團嘅，你當係貴啲嘅多咪煙啦。嗱，呢個就係嗰個正門啊，係靚嘅，有啲千與千尋嘅感覺。咁沿住商店街行返去JR 站嗰邊咧，有一個咁樣嘅燈飾嘅，都係俾人哋打卡影相用嘅。咁面前有2個女孩喺度影緊啦，我哋都唔行埋去啦，因為都冇人幫我影啊。